大家好，大家好，開心嚇。係啊，我覺得呢一個係全世界好重要嘅好消息啦，係全中國、全香港。我覺得身為香港人、中國人咧係好自豪嘅一個消息，所以一定要捉住你咧，係咪發生咩事咯？即係因為咧，我突然間聽到咧，就係話全世界選咗你去坐呢個位喎。咁呢一個咧叫 ICH 嚇，咁呢個 ICH 係乜嘢嚟嘅咧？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嗱，其實咁樣嘅為咗咧有效咁樣去發展順勢療法嘅醫療學術研究啦，咁各地政府嘅專業順勢療法嘅機構咧，就喺2007年咧就共同成立咗國際順勢療法評議會，咁啊英文就係 International Council for Homeopathy， 簡稱 ICH 嘅。咁 ICH 咧係順勢療法嘅國際專業組織，佢係負責咧係委派代表咧出席世界衛生組織嘅會議，代表全世界所有各地方嘅順勢療法醫生係發言嘅。咁而成員咧係包括咧喺歐洲二十幾個國家啦，澳洲啦、新西蘭啦、加拿大啦、美國啦、肯亞啦、加納啦、史亞帝尼啦、日本啦、以色列啦，咁而香港嘅順勢療法醫學會同埋澳門順勢療法醫學會咧，亦都分別喺2014同埋2015年咧係成功通過評審，成為咗 ICH 其中一名成員㗎。即係10年啦，係嘛？係啊，10年啦。嗱，我覺得咧都好意外、好驚喜啦嚇！全世界咁大，頭先你講咁多個國家，點解要選個中國人咧嚇？嗱，老實講嚇，順勢療法咧係歐洲西方歐洲佢哋搞出嚟噶嘛，喺德國嗰邊嚇咁耐歷史啦嚇，而家全世界用得最多嘅順勢療法啦，我聽你哋講咧就係印度嘛，係嘛？咁點解唔選個印度人啫？點解唔選個歐洲人？點會選到個中國人咧？我覺得呢個真係匪夷所思咯，對我嚟講。嗱，可能咧主要都係我選舉嘅時候咧，我提出嘅政綱佢哋係喜歡啦。咁我主要咧係提出咧係點樣帶領各國嘅順勢療法嘅代表，係直接咧係同各地政府咧去爭取咧係有關順勢療法嘅即係嗰個政策嘅安排。你話政綱即係要去爭嘅，有幾個係大家要爭取投票嘅，要嘅。係啊。嗱，我最近咧就同咧瑞士嘅前總理啦，約翰賴恩費爾德啦，同埋咧黑山前即係黑山共和國前總理咧，係德里坦阿巴佐維奇等等，佢哋都分別會過面。咁佢哋咧都表示咧係好願意咧係協助咧係各國咧嘅政府咧嗰個部門啊嗰個入邊個順勢療法嘅發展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最重要係你去唔去爭取咯，拉票成功啦。另外仲有咧就係咧應該要發展好啲病人嘅教育啊。點解咧咁樣講？因為咧我哋應該要知道事實上嚟講咧順勢療法咧啲醫生之所以咧係有生計啦，咁都係有病人啊嘛。咁如果你唔好好地去教育啲病人，其實乜嘢為之叫順勢療法啦？咩為之叫相似者能自愈啊？即係嗰啲正規嘅醫療嗰個概念啦，同埋咩叫做克林全愈定律？咁病人好多嘢都唔懂㗎喎，係咩叫做藥物第一作用、藥物第二作用啊？咁呢啲都要教育㗎。因為點解咧咁？因為你教咗病人，病人叻咗啦，佢自然就識選擇啊嘛。係咪先？而且咧最重要嘅問題咧就係病人咧都係咧世界各地咧嘅投票人嚟㗎嘛。咁所以咧，如果有咁多人係採用順勢療法，更多人懂順勢療法，咁而有更多人係選民嚟嘅，咁自然順勢療法就慢慢就能夠行入去一更重要嘅位置，係咪？就唔會成日咧都好似俾人哋撳住嚟打咁樣啦，即係呢啲就係我可能提出嘅政綱，可能佢哋會比較喜歡啦咁樣咯嚇。嗱，我係香港人啦嚇，咁有香港人去領導全世界嘅順勢療法，咁啊梗係覺得好光榮啦。咁啊嗱，我哋係中國人，其實中國內地政府佢哋有幾支持順勢療法嘅咧嚇？即係究竟係佢哋做緊啲咩嘢？咩話？即係有呢做頭你講。我哋而家繼續啊嚇，因為全世界睇緊嚇。咁咧就係我記得咧，舊年我哋喺上海咧嚇，就
有個嗰個大會啦。我聽你哋講咧，就係話咧，而家全世界嘅趨勢咧，就係由西方移向東方啦，就嚟到中國啦。中國政府係好支持，係咪咁啊？因為好重要嘅喎，如果內地唔支持，我哋冇得做喎。咁首先我咁樣講啦，頭先阿長哥你實在太過嚴重啦，我又唔夠膽講話領導嘅。我諗係服務啦，我話服務下全世界嘅順勢療法啦。嗱，咁樣可以咁樣講啦。咁如果你講到係我哋國家中國嘅傾向啦，咁我可以咁樣講，喺上海中醫藥大學咧，喺去年2024年嘅9月咧，咁就喺嗰個就同呢個9大嘅即係世界9大嘅傳統同埋補充醫學咧，嗰個體系咧就結成咗一個聯盟啊，就成為咗你叫國際傳統或補充醫學嗰個叫做國際標準化聯盟。咁樣咧就一路咧咁去推動，而其中9大嘅傳統醫學咧入邊咧，其中一個就係順勢療法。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同佢哋接觸之後咧，其實係開明嘅。最重要咧，你係咪正規嘅順勢療法？我好記得。喺當時開會嘅時候咧，咁印度嘅代表咧，咁就有詢問我哋中國呢方面咧，就問你哋國內有冇順勢療法㗎？咁我哋呢邊即係中方呢邊答得好快，冇冇嘅。咁但係咧，後來佢哋就補充咧，就不過咧。香港嘅順勢療法醫學會同澳門順勢療法醫學會咧，係佢哋認可嘅。所以咧，我哋就喺舊年嘅9月咧，我哋嘅香港順勢療法醫學會同埋澳門順勢療法醫學會咧，就正式咧成為咧係由呢個中方咧牽頭成立嘅，就係呢個叫做傳統和補充醫學國際標準化聯盟嘅成員。我哋主要就係即係處理順勢療法標準化呢一部分。咁樣而喺我哋嚟緊嘅日子咧，咁就喺嚟緊嘅2025年嘅3月15號嚇，出年啊嚇，阿長哥記得2026年係2025啊，2026啊，係啊，唔好意思，2026年咧嘅3月15號啦，咁就喺醫館啦，長哥你記得嚟捧場，咁啊，我哋咧就會喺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舉辦一個3000人嘅國際嘅順勢療法嘅會議，咁到時上海啦、國內啦、國際啦、都會同埋我哋香港咧，都會咧係共同咧合作咧係協辦呢一個咁樣嘅國際盛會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型，而且我好相信睇下到時有冇啲乜嘢嘅部門願意出席啦咁樣咯，睇下啦嚇 ，OK 嚇，就係咁樣。嗱，好難得喎嚇，即係中國政府去支持。嗱，你知啦，中國而家就係可以講話崛起啦嚇，喺國際之間好多嘅組織，佢都係接手去介入啦嚇。有好多係佢好似我哋而家我哋你開始領導啦嚇。咁啊喺你領導之下，呢一個 ICH 呢個組織。會有咩唔同咧？人哋嗱，你一當選嚟講，你有咩抱負先？你想我帶佢哋咩？我哋會睇到有咩新嘅氣象咯。嗱，我可以咁樣啦。我嘅希望希望咧係能夠咧發展多一啲嘅人工智能。因為咧能夠咧係能夠更加有效嘅數據分析啦，同埋呢個整合同埋國際性嘅病人教育呢啲等等啦，我覺得係需要去推動嘅。咁而且咧，我覺得應該做多啲教育工作。我覺得而家順勢療法嘅教育工作係做得唔夠好嘅，亦都唔夠多嘅。咁而咧，我哋喺香港亦都應該要做。我就將呢一個概念咧，就希望咧能夠推廣到係國際嘅順勢療法。世界各地嘅順勢療法嘅醫生都應該係振奮起來、活躍起來，要更加敢於求進，而唔係好似以往咁樣只顧防守。久守必失。進攻係最佳嘅防守，係呢個事實嚟㗎。我哋覺得應該要求進啦，即係你應該要去主動爭取啦。如果你話俾人知我呢個政府有好多嘢法例嘅規限啊，咁你咪揾佢哋坐低傾下咯。我納稅人嚟㗎嘛，我哋俾咗稅㗎，咁點解我哋唔能夠得到應有嘅尊重同埋認定咧？嗱，一係你直情係撳咗佢。明唔明啊？但係順勢療法冇得撳噶嘛，世界各地，全世界有197個順勢療法嘅專業學會，咁亦即係意味住咧有超過150以上個國家係擁有順勢療法嘅。
咁你點樣可以去否定佢嘅存在咧？問題係我哋應該要進取，我哋唔好淨係顧住防守嚇，我哋應該求進，我哋應該主動去溝通嚇，就係咁啦。嗱，你咁樣講啦嚇，佢哋係咪以前唔知啦？如果係嗱，一係就係你睇到佢睇唔到。如果係的話，而家你睇到啦，點解佢哋做唔到？你諗住你有辦法去做啦？其實我可以咁樣講嘅。你講知唔知咧？咁我可以咁講啦嚇。首先，譬如我覺得政府啦，或者有關嘅唔同嘅醫療團體啦，其實係對順勢療法係唔好話講一知半解，佢直情係誤解嘅。即係你唔好去話俾人哋知。係唔知喎？譬如我哋而家我哋都會同好多唔同嘅專業嘅醫療團體有時合作下搞下啲講座。佢哋有時坐喺度聽完之後都會覺得不如順勢療法係咁㗎。係咯。我就唔知喎，我哋以為真係唔係同我哋以前嘅認知完全唔同。其實問題係我哋願唔願意行出去，去俾多啲人了解咩叫順勢療法咧？係咪先？你背後究竟有冇啲學術團體嘅支持？呢個好重要嘅問題嚟嘅。第二樣嘢啦。你話世界各地嘅順勢療法嘅團體，咁冇嘢嘅。我喺我角度咧覺得，求進嘅心，可能我係一個比較中意邁步向前嘅人。我唔係好中意墨守成規。我覺得有好多嘢係應該用可能嘅思想，去將嗰樣嘢搞好佢嘅。OK 嚇，即係點會冇可能咧？其實你願唔願意去做嘅啫嘛？即係我有時覺得你做未必成功，但唔做一定冇成功嘅人。所以我覺得要去爭取咯。咁但係喺我爭取嘅過程入邊，我同好多嘅政府嘅人接觸啦，我甚至同外國頭先我講嗰啲前總理去接觸啦，佢哋唔係咁 reject 順勢療法嘅啫喎。同我喺好多順勢療法團體入邊啊，又或者甚至以前香港嗰啲講順勢療法，又話咩政府好多陰謀論嗰啲，唔係咁樣嘅，個真相唔係咁樣嘅。OK。嚇！咁我記得我當年成立順勢療法醫學香港順勢療法醫學會嘅時候，咁有關嘅人士直情我講唔好成立啊！一成立啊拉你㗎啦，好大問題㗎！我都俾人踏過孖葉啦咁。但係後來我去了解嘅時候，原來係從來冇人去申請成立過順勢療法醫學會喎。咁跟住咧，我哋成立嘅時候咧，係 OK。香港係一個准許自由集會嘅城市，係一個好 open 嘅城市。咁世界各地都得啦，點解香港唔得咧？咁既然香港我哋已經係做咗一套方式，我覺得係成到效啊！咁我咪同外國溝通下咯。咁我哋個目的都係嘅啫，就係應該要進一步。咁你問佢哋係咪唔知啊？我咁樣講啦。有陣時可能有冇人發起嘅啫，就係咁樣，即係。呢個世界有時講睇下有冇人叫出，舉之期可能大家都想去旅行㗎啦，不過有個人發起話不如去旅行啦，咁大家一齊去咯，就係咁樣啫嘛，先就我就可能係呢一個吹雞嘅人。嗱好啦，你而家坐上呢個位啦嚇，大家睇住你又點樣去啦？咁你點樣睇而家全世界順勢療法嘅趨勢嘅發展啊？嗱，18年前咧嚇。咁佢係差唔多佔咗個市場半邊天嘅喎，同其他譬如主流醫療西醫係精當碼頭噶嘛。咁後來喺度萎縮，到最近啦，而家係點嘅咧？未來幾年喺你領導之下係咪又有咩新嘅方向？譬如喺邊啲地區會大幅度發展咧？譬如中國會唔會咧？嗱，我可以咁樣講啦。如果你講一講關於順勢療法點解過去會一路萎縮咧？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嘅一個原因就係門派之間嘅爭拗喎，係咪？嗱，因為喺哈尼曼嘅一生入邊咧，佢寫過6個版本嘅 organon，咁而每一個版本 organon 咧都有佢嘅見解。咁跟住咧，佢喺嗰段時間又收咗批學生喎。好啦，到佢寫下一班 organon嘅時候，嗰批學生畢咗業，咁佢哋都行醫緊。好啦，咁佢哋亦都有一班嘅病人。咁佢好自然就要維護自己嘅利益㗎啦。到organon第2版出嘅時候，其實原來哈尼曼就修正第1版㗎喎。好啦，咁但係咧有啲學生就好難轉過嚟啦。如是者1、2、3、4、5，咁好啦，到第6版要出版嘅時候咧，哈尼曼就過咗身。咁當年哈尼曼咧就指定佢太太阿美洛寧咧
係應該做呢個順勢療法佢嘅接班人。嗯，但係咧，由於外國咧 Lady First 啊嘛，所以第一個就攻擊佢。咁嗰班學生咧就唔係好服咧由女人領導。咁所以咧亦都有咁嘅原因，美樂玲就收埋咗我嘅來第6版接近，即係直至到佢過咗身之後，由佢嘅姻親咧阿寶玲漢信咧先至攞到出嚟。咁前後咧呢個爭拗同埋互相攻擊咧接近100年。咁所以咧順勢療法就萎縮咗落嚟。所以咧我都成日都同任何人講嘅，外邊嘅任何嘅風浪咧係冇問題嘅，最唔好就內鬥。內耗係啊，咁順勢療法就內耗啦。所以咧，我到而家我都唔希望順勢療法係內耗。我好 open，即係我唔理出邊啲人講我乜嘢都好啦。我好 open，就係我唔係話非我族類嘅人嚟嘅。我最重要係大家 open，你係正規嘅順勢療法嘅畢業執業者，我哋好歡迎你喺一齊去推動正規嘅順勢療法。我哋唔係唯我獨尊嗰啲人嚟嘅。咁講我唯我獨尊嗰啲人，可能佢自己係唯我獨尊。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順勢療法而家行緊嘅路咧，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樣係爭拗。我盡量希望咧，全世界嘅順勢療法咧都能夠咧係共融啊！呢個係我一定要做嘅事嚟嘅。共融咗之後啦，咁跟住咧就將佢標準化佢。咁點解要標準化咧？因為你冇標準化，你係唔成功㗎。你睇下而家人哋其他醫學都標準化啦，中醫而家都搞緊標準化啦。你順勢療法真係需要搞個標準化嘅，所以我哋而家好努力咁樣，希望能夠將佢標準化。但係我都知道呢件事係唔容易嘅。咁但係咧，你做得呢個位就要捱得呢啲風浪㗎啦。任重道遠，冇辦法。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順勢療法行出一條掘頭巷嘅必然要行嘅路嚟。前面嗰埲牆無論有幾厚，我哋都一定要全力將佢推開，先能夠行到去康莊大道嘅。呢個就一定要做。而且嚟緊嘅世界咧，唔會再係一醫獨大嘅世界嚟㗎啦。無論中醫好、西醫好、順勢療法好、Ayurveda 好，唔會係一醫獨大。而家全世界行緊嘅叫做綜合醫療。綜合醫療咧就係大家互補長短。順勢療法都唔係獨步天下㗎，西醫亦都唔係唯我獨尊㗎，大家各有長短處㗎嘛。如果能夠配合嘅話咧，將會係病人之福、社會之福，呢個地球之福。所以呢個我係呢兩樣嘢，我一定會去做，即係融合嘅標準化同埋咧綜合醫療嘅推動。哇！嗱，身為香港人咧嚇，我固然係關心內地。我哋10幾億同胞，將來嘅醫療保健搞成點啦？但係最現實嘅眼前嘅就係香港先啦嚇。香港而家嘅醫療咧，真係，唉，唔知點講嚇，搞到咁啊！我哋梗係好關心就係，喂，幾時先至通街通巷，大家可以有好似順勢療法你咁嘅服務咧嚇。嗱，譬如保險幾時去包啦？終須有一日你哋可以簽價紙啊咩告價咩嗰啲啦嚇，咁啊之類嚇。究竟你點樣睇香港而家順勢療法嘅市場佔有啊，同埋發展條路點行？嗱，我可以咁樣講咧。事實上嚟講咧，香港咧係會跟即係國內嘅大方向，因為而家推動緊大健康啊嘛。所以叫大健康咧，喺香港、澳門可能有啲人對於呢方面嘅理解有少少偏差。國內嘅大健康咧，唔係淨係推中醫嘅。你見到佢哋都同9大傳統醫學、中醫啦、順勢療法啦、Ayurveda 啦、韓醫啦、太醫啦咁一齊結合嘅。咁但係咧喺我哋呢度咧就似乎以為淨係推中醫，但事實唔係㗎。遲早我諗喺不久嘅將來都會行呢個大健康、真正大健康嘅方向。咁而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即係頭先嗰個問題就係你話保險呢方面。咁我可以咁樣講啦，香港而家都有啲保險公司有順勢療法 cam 嘅，有但係唔知呢度講唔講得㗎嘛？即係譬如有啲保險公司啦佢有順勢療法嘅，所以如果你想話投保，要知道有冇順勢療法，你直接問間保險公司。我知道嘅係越嚟越多保險公司係有呢個叫做順勢療法嘅保嘅。咁你所以睇到，所以我哋為病人寫嘅資料啦，保險公司接受㗎，冇問題㗎。
係 claim 到嘅。但係你要註冊嘅先講啦，就係嘛？哦，唔係喎，有啲保險公司咧，我哋喺呢度雖然未註冊啫，但我哋外國註咗冊啊嘛。哦，咁所以咧，我哋寫嘅時候咧，佢哋都接納嘅。因為順勢療法有呢個好處，你喺邊度讀就喺邊度註冊。即係你唔係淨係 join 佢個醫學會喎，你係直情係註冊，成為嗰度嘅執業嘅人。咁你有呢個資格咯，咁你寫咪 OK 咯。人哋會 check 你，咁你估人哋傻嘅咩？咁保險公司你 claim 佢錢，係咪先？咁所以咧，係冇問題嘅。OK， 我哋喺外國註咗冊，但係香港因為香港未有註冊機制啫嘛，就因為香港未有註冊機制，所以我哋先要去外國註冊。問題咁啊！如果唔係你點樣去令到病人有信心咧？點樣去保障病人咧？點樣去為病人謀權益咧？係咪？咁另外咧，我相信咧喺香港咧，我哋都會盡我哋嘅能力咧，去擴張即係令到香港順勢療法嗰個普及度咧，我哋要再提升。咁我哋會好努力咁樣去將佢推動㗎啦。咁現在咧有陣時咧，我哋都有啲人話我都聽過順勢療法，但係咧其實有好多人都未曾聽過順勢療法㗎。咁所以我哋應該要再將佢推動嘅。咁另外咧。我哋好好咁樣照料好每一個嚟尋找順勢療法嘅病人啦。咁呢個病人嘅體驗亦都係首要嘅，即係你唔好搞到啲病人唔好啊咁人哋點會信服你咧？係咪先？唔會信服你咁就冇用啦嘛。咁所以我哋都會將呢方面係將佢做好佢嘅，就係咁樣。嗱，我就咁諗啊口碑好緊要啦，一個傳一個啦，唔使講啦。嗱，傳媒工作又好重要啦，我哋多啲記者，多啲媒體即係關注同埋講多啲啦。咁啊，仲有就係同政府方面嘅溝通等佢哋可以俾多啲機會你哋去表演等全世界睇到咁。咁啊，即係好難得，我覺得咧，而家有一個。可以話係一個突破咯，即係最近呢幾個月睇住你唔使講咩啊，2-3年前中國政府都喺呢方面都唔會有咩回應嘅，係啦，而家都可以支持啦。咁好似你話好快咧，仲有幾個月咧，香港開國際大會啦，咁樣嚇。咁3月15號係咯，我覺得即係一來。我哋又要覺得好光明啦，二來就要好多謝你哋譬如 Living 你哋呢個團體咁努力做咗咁多嘢呢個係我哋香港人嘅福氣。再講一次啦好興奮好開心聽到呢個消息而家個領導啦就嚟到香港啦，我哋可以即係你話要説好香港故事。呢個咪係咯唔係淨係話一間公司，唔係淨係一個會，亦都唔係淨係一種療法，而係一個新嘅方向，一個潮流向翻呢一邊咁樣，就唔係再係某一種醫療獨大霸晒。咁同埋大家即係開始就係開放心靈，知道天外有天。我哋仲有好多其他嘅選擇，好多謝你30年嘅努力多謝咁我終於咧而家咧就有突破。OK， 好啦，多謝，多謝秦總，多謝 Thank you，我同大家講拜拜啦，講嘢啦，拜拜。